大家好，我係蘇媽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可樂雞翼。咁啊好簡單嘅啫，朝早醃咗佢，收工翻嚟煎佢10零分鐘有得食噶啦。支持我嘅頻道，記得訂閱、俾 like 同埋分享，開埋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我嘅新片啦。咁我一般咧中意揀啲大隻啲嘅雞翼嘅，我啊中意佢比較有肉啊。翻嚟咧就用鹽水，大概浸佢半個鐘嘅，我就浸咗佢啲雪氣出嚟啊，咁咧先至再調味咁樣嘅。咁我哋啊落少少生抽先啊，再落少少老抽啊，老抽咧就攞嚟吊下佢個色水，唔好落太多喎，咪個色水太深唔靚仔喎。咁啊落少少糖。好啦，咁我哋就攪勻佢。咁我哋咧就醃佢15分鐘嚇先至煎。好啦，咁我哋啊落油先。咁啊落少少油。咁咧就落啲薑葱、蒜，爆香佢。好啦，爆香佢，我哋就落雞翼。煎到咁上下咧，就灒啲酒落去，咁啊等佢香啲。咁我哋咧就跟住咧，就落可樂啊，咁攞可樂咧係浸佢咯喎，咁我哋啊落嚿細細地嘅冰糖。落少少蠔油，好少少夠噶啦。佢滾咗咧，我就中意咧吸住佢，咁咧就較翻細火，滾佢5分鐘。咁我就熄爐嘅，熄爐咧我就焗佢10分鐘。咁先開蓋咧，咁就好味道，又慳石油氣。好啦，而家5分鐘啦，咁我就熄火啦。熄火前咧就揼埋啲檸檬落去啦，揼埋幾片檸檬落去。好啦，咁就焗佢10分鐘。好啦，咁啊，哇，好香啊！我哋夾佢出嚟先，搞掂。